大家好，歡迎嚟到窩聯 Magazine。今日係2025年嘅9月5號啊。咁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今集咧想同大家講下啲 MPF 嘅嘢，唔係 MPF 咩數字，而係佢嘅提早提取嘅數字啦。咁啊最新個數據出嚟啦，而睇咗呢啲數據咧，咁啊又可以咧當係一個蛛絲馬跡，睇下佢到底係有乜嘢嘅啟示咧。嗱，首先咧就係咧次季啊 MPF 咧嗰個叫做對沖遣散咧成21億咁多。可以話咧，按年急增成44%嘅。點解咧？執笠裁員潮底下啊嘛，係嘛？咁另外咧，港人永久離港提取款項咧，咁半年咧，原來仲有1.3萬宗噶咯。照計應該係移民潮完咗噶啦，仲有1.3萬宗，仲有呢啲咧，原來係未計 BNO 噶。咁不如我哋去片啊！去同大家了解呢啲數字，同埋咧討論下啲 MPF 反映經濟嘅狀況啦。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subscribe 我 channel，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行有餘力嘅話咧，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另外咧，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咁有額外嘅內容啊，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咁引述翻 Yahoo 財經，引述翻信報啊。嗱，今年第二季咧以抵消長期服務金同埋咧抵消呢個遣散費為理由，申請咧提取 MPF 強積金嘅申索咧進一步上升。咁咧嗱，申索咧合共係18,300宗咁多嘅，哇，成18000宗啊！嗰個係申索嘅宗數啊。咁按季咧即係加咗13.6%。即係嗱，今年咧首季都差噶啦，第二季咧進一步咧再差咗添。咁按年咧更加誇張啦，咁增加咧35.6%，涉及嘅金額咧係20.69億嘅，按季咧升咗12.6%啊。如果咧嚟計咧按年啦大升近44%添噶，咁真係嗱，因為宗數一個金額啦吓。嗱，分析認為咧喺目前咁嘅經濟狀況咧，第三季有可能嗰個申索會繼續上升嘅嚇。其實咧，大家都睇下新聞或者睇我報嗰啲片，大家都見到啦，即係嗰啲執笠啊，又話唔供錢，又話剩啊等等啦。咁有啲人話：喂，點解你唔開張嗰啲你唔講乜？點解講執笠嗰啲？嗱，開張嗰啲咧，其實就講有冇乜嘢嘅，我都好似有講啊。但係咧，即係對於嗰個即係大家避險啊，了解依家嘅經濟狀況啊，或者依家嘅隱憂等等各方面咧，我哋講緊係 fault finding risk assessment 咧，其實冇幫助啊嘛。而咧最弊係咩咧？最弊你睇呢啲數字，你就睇到你講開張都冇用啊，因為佢咧數字咧冇得你噶嘛，係咪啊？即係咁樣嚟到申索啊，抵消強積金啊，咁樣又唔出糧又唔成係嘛？有啲係欠供強積金，依家咁樣申索提早嘅，增加咗44%咁嘅情況係嘛？即係嗰個金額啦。咁你話咧點搞咧？係嘛？即係你點唱好都冇用啊！呢啲數字就已經話俾你聽啦。嗱，好啦，跟住咧第三季咧會繼續上升，就係因為大家睇到今日嘅情況啦，係嘛？嗱，強積金咧最新嘅強積性公積金計劃嘅係統計摘要啦，嗰度顯示第二季咧抵消遣散費為理由嗰個強積金申索咧係1.1萬宗噶，咁按季咧增加咗15.8%嘅，按年咧大升39%，金額咧由9.93億咧。按季上升咗咧17.7% 嘅，按年咧哇急增咧53%嘅。嗱，呢個急增53% 係抵消遣散費啫。頭先上述嗰個咧就係咧長期服務金同埋抵消遣散費撈埋一齊嘅數字嚟嘅。好啦，咁除咗呢個之後咧，就想講永久離港咧提取都有成16億噶，不過咧嗱按年咧就減少7.5% 嘅。而咧第二季咧以抵消長期服務金為理由即係提取強積金咧嘅申索總共有7300宗嘅，按季咧上升咗10.6%，都係一樣升噶。按年咧亦都係咧急升咗30% 咁多噶，涉及到咧10.76億元嘅。咁按季咧升咗8.4%，而按年咧增加超過36%啦。即係我第一個報俾你嗰個咧係兩個撈埋，跟住咧就逐個去講翻啦，係嘛？咁即係大家就已經清晰嗰個即係依家個市道嘅情況啦。因為提早提取強積金都唔方係啲咩特別嘅，又唔係話唔好嘅。咁有啲人移民係開心嘅，係嘛？咁有啲唔知啦。
嚇。咁啊，如果係呢啲咧，就一定唔係好事啦。你見到嗱，藝資顧問公司嘅董事總經理咧，周以平啊，認為啊，有關升勢咧係因為咧本港嘅經濟表現咧嚇唔係太好。誒講得好又好好喎，唔係太好，唔好就唔好啦，唔係太好係嘛？嗱，美國嘅關稅政策影響外貿啦，亦都帶嚟不明朗嘅因素。嗱，其實咧大家唔好以為淨係啲餐飲零售啊。其實上次咧我都有講㗎，即係嗰啲物流貿易嗰啲咧嚇外貿嗰啲咧，其實都少咗10萬個就業崗位㗎。嗱，佢話咧，以及咧本港啊部分公司咧，例如零售同餐飲啊嗰啲咧結業嘅影響，近期咧本港嘅失業率咧亦都見向上啦，不能掉以輕心啊，應該會再升噶啦，起碼都4%。你有啲某啲行業啊，地盤嗰啲去到8%，我睇南華早報8%好癲喎，係嘛？餐飲嗰啲啊等等都6點幾啦。好啦，問及第三季嘅申索咧，會唔會進一步提高嘅話咧？佢認為咧要視乎經濟情況啦，除非咧有較好嘅刺激措施，否則咧按目前依家呢個經濟情況咧，第三季嘅申索咧仍然咧會提升，咁但係咧升幅唔會太大啦。喂，其實依家已經升咗好大嘅升幅噶咯，係嘛？按年應該都係繼續大啦。嗱，你都記住喎，一聽到頭先按年啊，係咪好恐怖啊？44%兩個撈埋啊！如果單頭啊，淨係計嗰個即係遣散費嗰個咧，哇，升53%啊，係咩概念咧？要知道喎，舊年咧開始好差噶咯，經濟，即係舊年好差，今年按舊年好差嘅數，而家即係都要急升咗50幾個%啊，係嘛？好啦，另外一個數咧就係話咧，期內啊，以永久離開香港為理由，期內嘅意思就係第二季啊，繼續啊。咁啊，申請提取強積金申索總共咧有6400宗噶。嗱，其實我哋以為咧，即係已經係即係離港或者係永久離港或者移民咧，應該就要走咗好多啦，係嘛？即係要安排嘅，應該慢慢少咗好多好多噶啦。都有啊，第二季都有6400宗啊。嗱，雖然咧按季就減少咗4.5% 啦，咁按年咧就減少咗12.3%。嗱，正常啊，涉及嘅金額咧15.75億，咁按季咧減少3.1%。嗱，即係呢個金額啦，按年咧下降7.5% 啦，即係嗰個提取金額方面。咁啊同上一季咧，我想睇埋上一季嘅數字喎。嗱，呢個第二季啦，咁我哋又睇翻第一季啦。啱啱依家你畫面呢個啦。第一季咧，其實有6700宗嘅喎，第一季即係今年首季啊，永久提取 MPF 離港作為一個 purpose 啊。嗱，但係第一季嘅數字咧，都竟然係按年升咗3.1%嘅，即係第一季多咗。咁啊，第二季咧回落翻6400，其實講嚟講去都係6000零宗啦，咁樣咯。嗱，如果你咁睇咧，即係半年咧就即係13000宗咯，13100宗嘅咯，半年。13100宗就攞 MPF 離境，咁啊依家香港成日話走咗好多人啦，咁半年走都萬幾人提取 MPF， 提取 MPF 嗰啲本身即係話嗰啲係做嘢嗰啲人嚟噶嘛，係嘛？即係嗰啲係叫做就業人口嚟嘅吓，咁我就認為咧呢個係即係都令人值得都關注嘅。你唔好話佢係減少咗或者係少，半年13100都係一個數字，係嘛？嗱，仲有係一樣嘢就係咧，呢13100宗咧，其實籠統上面咧，籠統咁講啦吓，其實唔包 BNO 嗰個簽證嘅，即係唔係移英嗰班嘅。點解咧？因為移英嗰啲係攞唔到噶嘛，只係咩咧？最近期英國內政部司話咧，第一批咧係600人咧。冇500幾啫，500幾人咧攞到永居啫。咁其他嗰啲佢喺香港係唔俾佢攞噶嘛？個情況係嘛？係攞唔到噶。咁所以咧呢班攞到嘅，咁即係話咧佢係除咗 BNO 以外，都係離境離開香港移走嘅人嚟嘅。即係唔好淨係講緊一個地方。咁好多人都係移去澳洲嘅。咁有好多人亦都係北上嘅。而去大灣區離開香港噶啦，所以咧就係即係大家因應呢個數字啦。一陣我都俾大家睇睇啦。咁好啦，唔計 BNO， 咁 BNO 走咗幾多咧？一陣再講啊。咁我哋而家講翻強積金先。呢啲數字有啲負面啦，講翻啲正面啲嘅嘢好冇？另外咧，統計嘅摘要咧亦都顯示啦，
截至今年咧6月底啊，強積金咧嗰個資產咧突破1.4萬億噶啦，較3月底咧按年增加6.9%，較10年前咧增加1.31倍。其實就唔係好多啊，如果你10年前計係嘛，即係如果你話上證啊都多啦，上證都近期都升咗30%啦。不過依家好似又話咧就嚟割噶咯，有啲嘢喎。咦，我都係可能另外拍一條片再講啊。好啦，另外再講翻呢個啦。而強積金制度咧，2000年實施以嚟咧，合共咧佔強積金嘅資產總額咧近80%係股票同埋混合基金嘅。喂，如果你揸美股就唔同喎，美股平均都13點幾個%一年喎。如果你揸美股啊，美國咧好似話咧都升咗啊，如果10年啊升咗300%喎。真係好勁啊！不過唔係個個淨係買美股嘅，咁啊係嘛？咁啊呢個係過去啫，咁將來梗係冇人知啦，將來就唔知啦。好啦，平均年化率咧個回報咧分別咧4.7% 同埋4.3%，其實係少嘅，坦白講。好啦，至於咧2017年4月所推出嘅咧預設投資策略 DIS 咧，截至6月底為止咧，旗下嘅核心累計基金咧。即係同埋咧65歲後基金咧就錄得咧6.5% 同埋2.4% 嘅平均年化淨回報啦。哇！呢啲真係嘥氣啊，真係你仲要俾手續費咧，係嘛？2.4% 攞嚟搞嘅啫。好啦，咁啊講翻頭先啦，嗱半年移咗啊，即係講緊係13000幾人咧嚟港 ，OK 攞強積金啦。有啲嚟港唔攞強積金嘅，所以咧真係嚟港嗰啲咧應該係比頭先嗰個數大好多嘅。第二咧就係咧。BNO 嗰啲唔計嘅嗱，如果咧 BNO 啦，啱啱內政部咧8月21號有消息出咗嚟啦，除咗講第一批人咧有大概500幾人咧攞到永居啦 BNO 計劃啦，咁咧原來今年半年入邊咧總共2季加埋咧有5767宗咧就申請BNO Visa 嘅，總共5000宗就獲批，咦批個少咗，批少咗嗰個百分比啊。5700幾人申請，5000宗批5029宗啦，準確啲啦。嗱呢批咧就係冇攞個強積金嘅嚇，籠統地唔係最精準，因為點解咧？咁有啲人話喂移咗民翻大陸嘅，突然之間又後悔又移去英國嗰啲，咁佢已經攞咗強積金噶嘛。咁有啲去咗日本等等，我唔知啊。嗱呢啲咁樣咁，所以咧呢一紮咧。係即係我籠統地計，唔好計嗰啲我哋叫 corner case 啊，係咪？即係話咧呢度咧半年啦，嗰度13000加呢度5000到啦，你當佢係嘛？咁啊18000嘅咯，18000嘅咯，仲有一啲去其他地方但係唔攞強積金嗰啲咧，咁啊大概咧就知道咧半年仲有咧18000人咧走啦或者準備走啦，半年啊。咁一年係3萬嘅咯。如果你後面咧冇話大幅減少嘅話，咁有啲人話咧，喂移民高峰都仲未到，或者有啲人話，冇啦，移民潮完咗啦，又話遲啲又會再高峰翻啊，經濟再差落去咧，可能就係一啲經濟嘅情況，即係話可能提早退休啊，諸如此類啊，做小生意啊等等，咁啊我就講唔埋啦，咁啊要睇下情況啦，咁啊繼續為大家報道蛛絲馬跡啦，一路吓，咁啊有啲乜嘢睇法咧？不妨喺下低留言啦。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啦，多謝收看，拜拜。